而家我哋一行10人啊，10個人去咗呢個咩嶺南商業城啊！好大喎，又第2街，又第6街，又第7街，好多嘢食，條街都好多鋪頭。哇，都有2個鐘頭嘅時間喺度。啲朋友話食烤肉火鍋喎，呢條我都唔知第幾街，嶺南古鎮啊！哇，成支旗棟喺度，左右係食嘢，右又係食嘢，周圍都食嘢。呢條街有排你睇下係咯，要睇呢條街都真係有排你睇，都唔知食乜。頭先結果咧都冇食嗰個燒烤，冇食嗰個咩火鍋烤肉嗰啲，走咗去食泰國菜。食完泰國菜上車，導遊就話咧收到天氣報告，有狂風雷雨。唉，真係好彩翻咗架車啫。我哋今次有10個人，我哋嗰組，我哋呢度有呢棚咧朋友有10個，成個團得22人，47座，都幾好，一人坐個位。晚餐我哋就嚟到呢度乜嘢食咩村長雞煲，之前都嚟過一次，咁食咗隻白切雞，味道啊真係麻麻，但係隻雞又好有咬口，真係我都覺得比較似走地雞或者自己養嗰啲。食完走出嚟行下呢度都係 sell 嘢㗎啦，呢度食啊真係一般，買呢啲嘢就有啲貴。咁呢度呢就話村長雞煲，咁但係咧呢度呢就喺賣嘢呢度呢，你就會見到一啲即係好似雞嘅 demonstration 嗰啲叫點講呢？雞嘅模型啊，雞嘅 model。雞仔啊、騸雞啊、公雞啊、雞乸啊，咁慢慢解釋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啲雞籠啊，即係嗰啲咁嘅介紹下咁啦，都係桌嚟嘅啫。呢度就係食飯晚飯嘅地方。咁啊，食下咧我哋就唔覺意咧就見到咧有個紅色牌。離遠見到嗰度寫住村長大方啤酒任飲，咁我哋問下佢有冇得飲啦。原來佢又話呢，係啊，散客先有得飲，團客冇得飲。我話咁你唔寫名，跟住嗰個女侍應笑笑口，佢又話我同你反映下。我話唔係同你反映啊，你叫我經理嚟，我問下佢點解。佢又喺度笑住遮醜啦。呢度就係啱啱食飯嗰個麻雞村，咁夜晚又都好多 LED 燈，都好光猛，車又多啊，滿晒，好多私家車，客啊少喎，食飯嘅客啊少喎，啲唔知係咪廚房佬啊，嗰啲老細啊咁嗰啲喺度，嗰啲車嚟。員工啩，喺食飯側邊呢度咧都有啲好似啲帳幕仔咁樣，咁啊裏邊有啲凳啊，有啲台仔俾你坐下，咁啊好似有啲 feel 咁樣。但係就我之前夏天都嚟過，熱到隻狗咁。冬天又大風，而家都係春天都咁大風。冬天應該凍到你都唔會嚟。食完飯，領隊帶咗我哋去咗一個叫做紅樹林嘅地方，但係睇落呢度就唔係紅樹林啦，係一啲佢哋啲即係 hea 啊、飲咖啡啊、食嘢啊、聽歌啊嗰啲咁啊，都唔知係咩。睇下先，離遠以為有 live band，原來係播喇叭，
啊！結果呢度有個真係 live 啦，撞式烤巴就有人唱啦。不過呢個烤巴似乎一個客都冇喎，3個帳目喺裏邊，外邊有幾張台，一個人都冇，陰公。多人都唔算多人，少少人行。你睇下呢啲，一個客都冇，真係大鑊。點做生意呢？你睇呢個烤巴，呢兩個老細坐喺度，頭都痕埋。今日係禮拜六，哇！禮拜六夜晚食完晚飯，我諗都係7點啫，個場都靜成咁，閒日未死得。啱啱有兩個黑衣少女。星期六傍晚呢個時候個場都靜成咁，令我諗起譚詠麟嗰隻歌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偏我遇上。哇！呢個場我直頭見唔到有客，哎呀，真係咁差。呢度我見到有一台客，就係一台咁多。一行過見到有檔烤雞翼、烤雞髀，個樣又幾好咁，試翻兩隻先。睇下，腸就唔試，試雞翼。唉，俾個導遊呃咗。走咗上嚟睇，又話好好睇，我一啲都唔覺得好睇，行到隻狗咁。